喂，係，hello，哦，你係邊個啊？姐姐你好，係你同上邊嗰個姐姐約好嘅係咪啊？係啊，係佢話你因為一隻狗仔而同佢分手喎，佢而家有 BB 嘅喎，咁佢話應承放喺佢媽咪嗰度都唔得咩？其實陳淑儀啊，該講嘅咧，其實我已經講晒啦。我同你係唔適合嘅，大家根本都唔係一路人。唔適合嘅，點解要拍拖咧？謝元松啊？唔係，其實咁你未拍拖，你點知適唔適合嘅咧？就係拍咗拖之後，先至發覺係唔適合。即係玩年零就唔適合，然之後拜拜係咪？玩幾年就拜拜。我同你拍拖，我冇拍咗2年幾啦，你而家先嚟話唔適合。唔係你同我講，我同你拍拖嘅時候，我對你真唔真先？咁真唔真啊？我哋一直以嚟都好好㗎。係咯。點解你又要你而家同我分手，我到底做錯咗啲乜嘢？係咯。你冇做錯乜嘢啊？你就係因為我，咪就係因為覺得大家唔適合咯，大家中意嘅嘢、興趣愛好都唔一樣，咁咪好做好實。咁樣都得嘅？咁點解唔得啫？咁唔適合揀喺埋一齊先叫唔得吧？唔得啊！即係我想問下你咧，兩公婆唔係兩對情侶咧，就話唔咁樣唔適合就唔適合咁樣點樣啊？其實咧，Sam 哥話借口與狗無關，肯定有第二個。咁第二個佢又唔會去相睇啦。咁呢個姐姐仔又話你要相睇嘅喎，老實講喎。相睇咧，呢啲係叫做政治任務，屋企安排嘅。咁即係你為咗咁你有女朋友嘅，你話政治任務，屋企安排你，即係咩意思啫咁？其實咧，小燕姐姐，其實我已經係同佢講得好清楚噶啦。我話我哋唔適合，我哋分手。而且我知道佢有 BB 之後咧，其實我俾咗2萬蚊你，係咪先？陳淑儀，我係叫你攞呢2萬蚊去。咁你覺得你2萬蚊大晒嘅？你點可以咁噶？呢個係你嘅 BB 嚟噶。呢個係一個補償，唔係大。咁佢係有心同你喺埋一齊嘅喎。我都係有心同佢喺埋一齊噶，但係我哋而家係唔適合。你一直都希望有一個屬於我哋嘅 BB。其實你可唔可以冇？其實你拉我上嚟呢個直播間做咩？你可唔可以冇逼我啫？唔適合就分。我覺得無論3生活習慣都唔啱。可能真係如果你冇出軌，你點解而家變咗個人咁樣？咁我想問你哋愛唔愛呢個女嘅咧，哥哥？我曾經愛過。咁點解突然之間令到你咁討厭啫？其實係做咗啲乜嘢啫？其實咧，我覺得大家留個體面就得噶啦。而家以後見到面，大家仲可以打聲招呼，做翻個朋友，咁唔好咩？陳淑儀，你咩意思啊？我又冇做錯啲乜嘢，我就養咗隻狗啫嘛。我已經養咗佢4年啦，我冇可能因為你嫌棄佢，我就要拋棄佢噶。係咯，點解可以咁樣嘅啫？你要講多多啊嘛。咁你覺得多多重要定係我重要啊？你講嘢。一樣重要噶，一樣重要噶。你唔係嘛？你呷我隻狗嘅醋啊？你都知我有幾愛你噶。我都話咗啦，我會將多多擺喺我媽嗰度養。你而家仲想點啊？係咯，你得閒咪去搵佢咯，係咪？你頻繁到有時一日去2次，望住一眼都唔得嘅，定係你身痕啫？你係咪黐線噶？我將多多擺喺我媽度，我得閒翻去，我有咩問題啊？唔係啊，哥哥，你點解要做？你點解要呷隻狗嘅醋？我覺得你好奇怪嘅喎。哥哥，你有冇問題啊？哥哥，唔係，小圓姐姐拍咗拖2年啦，你知唔知啊？佢對隻狗好到係點樣咧？我係覺得我連隻狗都不如啊！我自己都覺得羞恥。你而家係咩意思啊？咩意思？你自己咪心知肚明咯。你發咩神經？你而家咩意思啫？反正大家咧，我覺得緣分已盡。你高抬貴手好冇？隻狗係寵物嚟嘅，哥哥，你點解要同隻寵物去對比咧？我覺得你好搞笑喎，哥哥，好心你啦。佢唔係正常咁樣去對隻寵物㗎。你問佢啦，小圓姐姐、陳叔。咁唔講多多啦。咁 BB 點算啊？我而家有咗你，不如你話點算啊？你唔好講我 BB 啦，我已經俾咗2萬蚊你打咗個 BB，以後冇揾我咪得咯。你點解可以咁狠心㗎？我就養咗一隻寵物狗，我都話咗啦，你唔中意我就擺我阿媽嗰度。其實我覺得隻狗好冤枉噶啦，多多好冤枉啦。多多好冤枉，係多多。係啊，係好冤枉噶。你同隻狗嚟比喎，你係咪人嚟嘅？你作為一個男人，你同隻狗嚟對比嘅，我覺得好奇怪喎。其實講真嘅。其實我有時真係覺得人咧就留個體面，大家日後好相見。收黃燈下先，你唔使畫公仔畫出腸噶。梁錦雄，你到底係咩意思啊？你話你唔係啊？你揾個第二個啦？點解你要揾隻狗嚟去借口去同人哋分手？人哋佢對隻狗好到咧，係唔係正常嘅嗰種好噶？正常養寵物係我餵佢，我撩佢，係咪？我錫佢 OK 噶啦。佢一日唔見到隻狗咧，佢周身痕嘅，佢唔舒服嘅。你覺得正常咩？我養咗佢4年啦，我有感情噶。邊個養狗，邊個對隻狗唔好噶？係咯。
你同多多都已經都相處咗2年啦。係咯，咁點啊？我同佢相處咗2年咁，你係咪陪住我中意咗其他人？你直講啊！你真係覺得我出軌啦係嘛？卡叔兒，你係咪覺得我出軌先？我同你講，你而家係要我，你而家係要我講到咁明白，即係大家係已經係要抹爛面咁樣樣，你先 OK 嘅。出軌嗰個似乎好似係你啦，你仲好意思同人先？你有冇出過你軌啊？咩意靚女？思啊？我真係估唔到你係咁嘅人，你真係好核突啊！你好嘔心，你知唔知啊？我邊度核突啊？我一直一心一意對住你。我同你講，我呢一世人做過最後悔嘅事，就係同你啲挺女人瞓過。我而家都覺得自己好閪污糟邋遢，好邊度對唔住你啊？乜你而家係咪要糾纏不休啊？你係要喺度講直播咁多人，你確唔確定？講啊你佢係咪出咗軌啫？哥哥，其實係咪出咗軌啫？我問心無愧。係咯，係啊，我唔想爆呢啲嘢，我覺得你講啦，你不如講啦，靚仔，我好辛苦啊，你講啦，我仲辛苦啊！你知唔我知個辛苦啊，你講啦，閪仔，唔係，對唔住你知唔知佢背住我同隻狗發生關係？你知唔知？你話污唔污糟、邋唔邋遢、變唔變態？你咪就同我講你唔好講呢個，你要講佢個名啊！你唔好講呢個狗啊！如果係咁樣，我就封咗你落去噶。嗰隻金毛，你唔好講乜嘢好冇？關多多咩事啊？唔關多多事。你覺得我冇證冇據會講埋呢啲咁嘅嘢咩？你同多多搞嘢嗰啲視頻，我全部都睇過晒。你變態咩視，頻啊？你有咩證據啊？你同隻狗過世咪得咯？人唔玩你走去玩狗，嗱，阿哥哥，你講嘢要注意啲啊！你冇影鳩就響我啦，冇卡咗你落去，你亂笠嘅話，你屈人哋個女仔嘅話，我講俾你知啊！你係咪偷睇咗我電腦？呢個我個人私隱嚟㗎。娟姐姐，我嗰陣時咧，因為我有啲工作上面嘅，你係咪屈人哋？你唔可以咁樣講嘅喎！你而家三安白做嘅話咧，你唔配做好男人嘅喎。你可唔可以聽我講啊？你聽我講嗰陣時，其實我好驚㗎，我好驚啊！真係。我唔小心咧，我就打開咗一個。你之前做乜唔同我講？依家要喺呢度講啊！你係咪唔俾我講先？你而家又唔俾我講？我知道你哋呢啲有好多規矩嘅，OK，我會小心。嗱，你小心啲講嘢，如果唔係我卡你落去，唔好傾啦。冇問題，你要卡我落去，你可以直接卡我落去，冇問題噶。你講，你講。我嗰陣時我唔小心打開咗呢一個咩叫多多和我嘅感覺嘅文件夾，我本身諗住係啲咩溫馨可愛嘅相。倒數第一咪。